今日我哋發現咗一個新大陸。阿 B 佢一下就中意咗呢一隻嘢。阿 B 喺呢度發緊吽哣，突然間醒起後面有一個帳篷。當你一絲不掛嘅時候，只需要遮住塊面。呢度仲有小橋流水人家。邊度啊？哇，咁大隻 Hello Kitty 同蘋果啊！喇叭吱喇叭吱，喇叭吱喇叭吱，布布喇叭吱喇叭吱。導演啊，導演你要呢將我影得靚啲喎嚇。執咗成堆地下嘅爛蘋果。上面仲有，上面嗰啲摘唔到噶，太高啦。我哋決定要登高。攰到死死下，都係摘唔到樹上嘅蘋果。突然之間諗起一個好兄弟，遙知兄弟登高處，便插茱萸少一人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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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阿 B 去揾咗爸爸過嚟幫手。好嘢，終於摸到啦，樹上嘅假蘋果。